一個360相機佢嘅配件咧就有呢個箍喺心口用嘅，呢個係揸喺個手裏邊咧我嚟用嘅。呢個就方便你影360度旋轉，咁而呢個咧就擺個頭嗰度用嘅。OK， 咁啲配件講睇完啦，咁就跟住我而家想分享下佢嗰個功用嘅情況。各位呢一個就360嘅電話安裝軟件。咁我今日先至我分開2輯。第一輯咧就係講話佢要經過手機先見到個畫面嘅。咁最後邊我先有個結論啦。呢個相機眼燈係呢度大家見到未？呢個係充電嘅，就係Type C嘅。下邊呢度係電芯，呢度就開關掣。睇下有冇開燈先。係呢個開關掣啦。呢個就係嗰個佢哋叫快捷嘅説明。呢度咧要同時要開咗呢2個掣先至攞到個電芯出嚟，同埋佢係插 TF 卡嘅，但係佢要指定嗰個速度卡，咁你越快越好。Type C 見到啦，呢全部佢朋友話呢個係基本上係少少防水嘅，但你唔可以潛水。而呢一個膠嗰度咧就係俾埋你，因為呢個鏡頭咧係換唔到嘅，要換咧可能成個換，咁所以佢送埋呢個俾你。呢度係紐螺絲啦，咁大家見到噶啦因為而家佢熄咗，我開翻先。大家見到啲畫面係咪？將我影埋少少先，係啦。呢一個就係額外嘅製造，佢教你其他唔同功用嘅得意嘅做法。譬如好似有咩天空賽車山崖即係嗰類圖案啦，即係唔同嘅效果。呢個就相簿。好啦，頭先我先講話，如果佢呢種咁嘅情況咧，個相簿我就其實有一種唔係咁試完，即係有一種少少又話唔好話唔中意嘅啲人嚟嘅設計。不過我有少少乜嘢？因為當你如果用佢個手機睇住呢個熒光幕嘅話咧，其實佢係方便嘅，因為當你呢一個相機用嗰啲長棍，好似類似呢支咁款啦，再上落下邊。如果你掹咗佢因為有伸縮㗎，咁如果你掹到最高，擺咗喺頭頂，為咗影360度旋轉咧，咁你就見唔到呢個熒幕㗎啦，因為佢擺高咗嘛。咁變咗佢要靠我手機去用啦。但係用手機嘅時候咧，你一定要連接佢嗰個 WiFi， 即係話你只可以用你個 data 去做嘢，不論你喺屋企出街都要，唔可以再用 WiFi 啦。就喺屋企都係啦，你唔可以用 WiFi 啦。即係你一定要將會用好多你嘅原本俾錢嗰個 data 去用啦。咁要視乎你哋自己有幾多個容量嘅 data 去用啦。咁如果你唔用 data， 唔用呢個 WiFi 咧，呢啲鏡頭你係見唔到㗎。OK 我曾經影咗啲，可以同大家分享。你見到呢度咧，咪有一個叫做360嘅嘢嘅白色嘅 icon。其實呢一個咧就係可以我嚟或者我整個光啲嚟睇呢度啦。呢個就我影完嘅。其實你手咧你要撳呢個型號咧，有個電話撳佢之後咧，你就係可以旋轉啦。見到未？呢一個就係佢哋所謂嘅360啦。即係好似你將你個人調翻轉
做咩都得。嗱，大家見到未？即係咁款啦，嗱，係咪？嗱，大家見到啦，係咪？好啦，咁睇完之後咧，交叉佢，咁開翻面頭嗰度嘅，再撳翻呢個掣。我試片嘅時候咧，我就影咗一段嘅嘢。呢個就用360，即係去360係雙鏡頭嘅，呢個係咁去影，係用埋嗰個佢哋要跟相機個 WiFi 去做，咁先喺電話見到。如果唔係睇唔到嘅。咁然之後呢度有個剪接啦，又係想做咩其他嘅特技效果。呢一個叫剪接啦，呢一個咪即係話你哋嘅 login 嘅嘢，咁我就冇做到呢個嘢，我冇做到。嗱，呢個就 icon 啦。OK， 咁好啦，咁就係咁先。當我試完嗰個呢個之後，再試埋另外一個，就係話唔用手機去錄影，即係唔駁 WiFi，就咁將個機擺上高啲地方去影，咁啊睇下個效果點樣。我而家閂咗部機，然之後開俾大家睇下佢入邊嗰個電芯點用法啦。嗱，呢度係 power off 嘅，聽到聲啦 ，OK 啦。咁然之後咧，佢有兩個掣北掣㗎，你要同時撳落去。嗱，電芯彈出嚟啦，掹出嚟，見到未？呢度就係張卡啦，見唔見到？呢個就係張卡，你要撳出嚟，見到未？撳佢，張卡就掹出嚟啦。OK，係咁啦。